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夜半心聲。今日星期六啊，唔知你哋有冇節目呢？有緣聽到呢一條片嘅，入嚟同曼姐姐傾下偈啊！無論你嘅人生精彩還是平淡，最緊要嘅係冇遺憾啊！你有冇遺憾啊？當年冇開口留你，遺憾冇講我愛你啊！遺憾冇聽你解釋，當午夜夢回嘅時候，望下枕邊人，仲係咪當年嗰個啊？愛情路上你可能有遺憾，咁親情或者友情呢，有冇遺憾啊？有冇一啲說話從來冇開口同親人講過啊？又或者老死呢？老死，我唔知點解你嬲咗我啊？又或者係我嬲咗你啊？有啲說話今日唔講，可能呢一世都冇得講，最後就變成遺憾。其實你有冇發覺啊？有啲人一唔見就係一世唔會再見啊。當然有啲人，唉，不如不見啊。呢啲係咪就係我哋所講嘅緣盡啊？既然緣盡，又何必相見啊？你一生愛過幾多次啊？放棄呢？放棄過幾多次啊？因為乜嘢呢？係咪屋企人反對啊？係咪佢好靚仔㗎？靚仔冇本心啊？又或者佢太靚女啦，好多人追㗎佢，閒話太多啊？定係有啲人管得太多，隻手伸得太長啊？好大壓力，所以被迫分開，咁有冇遺憾啊？人生短短幾十年，你嘅人生係咪被安排㗎？學校你要讀呢一間啊，你讀書你要讀呢一科啊，工作你要做呢一份啊，你唔好同呢個人一齊啊，佢唔啱你㗎，你要同佢一齊啊，你要同佢結婚，你個仔唔好咁樣教啊，你唔好俾佢食呢一啲嘢，你俾佢食呢一啲嘢。如果係嘅話，你開唔開心啊？成個人生都係被安排㗎，咁你會唔會有遺憾啊？人大咗，覺得孤獨，好遺憾你細個嘅時候，我冇好好咁樣陪過你，冇好好咁樣抱過你，冇好好咁樣同你傾下偈。咦？你隻腳仔大咗咁多嘅？你係幾時高過我㗎？好遺憾，我通通都唔知啊！呢一啲係咪就係令我孤獨嘅原因啊？好遺憾，呢個係種瓜得瓜嘅原因，還是係有其他問題啊？係咪因為咁，所以咁啊？人生有好多嘢，唔係話三言兩語可以講得通嘅，不如趁大家仲可以見到面，有咩嘅當面拆掂佢咧，免得日後遺憾啊！眾裏尋他千百度，既然知道佢喺邊度，就唔好三心兩意啦。錯過咗呢一班車，下一班車未必可以帶到你想去嘅終點站啊！你話係咪啊？我聽過一個故事，你想為咗人放棄自己嘅一切，人哋真係為咗你唔娶咩？唔好上錯牌喎，兄弟！有啲人就係咁傻噶啦，將人哋嘅事放喺自己身上。
亦將自己睇得太重要啦。如果你係執着於從未開始過，咁樣就唔好開始啦。由得佢過去，就算係擺喺心裏邊，都危害健康啊。如果呢一個係你嘅遺憾，當初就唔好同你老公開始。話說有兩男一女組成咗一個嬲字，一齊讀書，一齊去玩。女嘅對其中一個男仔有好感喎，個女仔都話感覺到呢一個男仔對佢都有好感啊，但係就從來冇表白過。讀完書之後，大家都仲會約出嚟玩嘅。有一次約出嚟玩，就只有呢一個女仔同一個男仔，有感覺嗰個男仔冇出到嚟啊。咁呢一男一女就去唱歌飲酒。個女仔話佢哋飲醉酒糊裡糊塗就發生咗關係，後嚟仲大肚結埋婚生 B。呢個過程有感覺嗰個男仔一直都有同佢哋一齊玩嘅，耐唔耐都會聚下食下飯。三個人嘅友情根本冇斷過。呢個女嘅就認為呢一個有感覺嘅男仔係為咗佢而唔娶啊，到而家都仲係單身。佢仲話佢喺平台所有嘅發文，呢一個男仔都係第一個去點讚，就算係佢生日，呢一個男仔都係第一個送上祝福，比佢老公更快一步。個女仔話有一次聚會食飯，佢實在係難耐啊，於是就問個男仔：你究竟有冇愛過我啊？男仔答話有，但係我唔想破壞你家庭啊。所以個女仔一直都心郁郁，甚至乎想離婚，同呢個男仔喺埋一齊。個女仔仲強調，佢同佢老公嘅開始係因為飲醉酒啊，佢根本唔愛佢老公㗎。但係佢老公對佢好好，有家用，有食有住。佢老公仲幫手做家務，帶細路返學，亦都好錫佢哋，好錫呢個女人，同埋好錫個細路。更加冇出去耍呢弄蟲。呢一個就係我聽返嚟嘅故事。以你所睇，你話佢呢一個老公嘅好，會唔會係令佢留低嘅理由啊啦？對於飲醉酒發生關係，你哋又點睇啊？聽唔少啊，嗬！我嘅睇法就係，男人飲醉咗，弟弟會喐都冇用，個人唔識喐啊！所謂嘅醉酒亂性，會唔會都係半推半就，或者係根本冇醉，只係借醉？你哋同唔同意啊？你有冇調返轉頭諗下，如果呢啲心聲係你另一半嘅呢？你而家個心會唔會寒一寒啊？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喎。正如我頭先所講，如果係執着於未開始過，咁就唔好開始啦，由得佢過去啦，擺喺心裏邊都唔健康㗎。如果呢一個係你嘅遺憾，當初你就唔應該同你老公開始啊，唔開始今日嘅遺憾就唔會係呢一件事啊。你哋又點睇呢一件事呢？喺留言區話俾我知啊。當日我向你表白，你話你唔鍾意我喎。冇幾耐前有人同我講，話你係鍾意我㗎。咁我嘅一生會唔會係你害㗎？你問我有冇舊日憾事？冇啊，因為我學會放下。
我希望聽緊嘅你哋都可以學會放下，好好咁樣活着，活喺自己嘅生活裏邊。唔知你哋都會唔會有舊日憾事呢？有嘅，同我分享下喎。多謝大家收聽。